肉片為主嘅豬潤為主嘅豬雜粥啊！呢個係10蚊，佢係咁樣厚切嘅，有少少薑嘅嘢食得到啊！肉醬麵咁，如果係幾個人咧，就睇下點好食啦。一個人都係咁食啦。觀眾早晨，而家朝頭早啱啱過咗8點半，我所在位置佛山。咁啊，如果要再加多句咧，應該叫禪城先啱。咁啊，因為合併咗㗎啦嘛嚇。咁啊，今日咧，我嚟呢度做咩咧？我嚟呢度咧就諗住去祖廟睇下醒獅嘅，因為都趁住冇落雨啊，帶大家周圍遊玩下啊嘛。咁樣嘅，我而家先食少少早餐先嚇。條街都多餐廳喎，不過都係外省菜居多。呢個東北菜，呢個都係東北菜。對面仲勁，呢個係河南燴麵。要食嘢嘅店鋪應該係嗰間叫人人餐廳啊，搞錯方向應該係嗰邊先啱。唔知點解呢排咧嗰啲手機信號唔係好準啊，即係 iPhone 啊我講，但係反而安卓咧，我仲有部機係安卓手機嚟噶嘛，就專門for導航嘅，嗰個就準得多得多。唔知點解，上次我泉州都係好多時候啊，潮州還好啲啦嚇，泉州最主要。唔係好準，唔知點解。山呢邊停車咧，會比廣州好少少，咁但係都係不遑多讓咁惡劣㗎啦嚇。揾到個車位都幾叻㗎啦，同埋因為即係老城區啊，都係大家睇下啲路係咪即係感覺上咧仲老過廣州嗰啲嘅。咁同埋佛山呢邊停車其實都唔係太平㗎，同埋老城區呢度啦嚇，佢哋又係有少少似廣州，不過調翻轉頭嘅。佢即係每個時段都唔同價錢，然之後呢邊好似係越收越平嘅，廣州就越收越貴嘅。我架車就停咗喺路邊啦，都幾方便嘅，有咪錶嘅，你停低就走得㗎啦。然之後咧有2種辦法嚟收錢嘅，佢係有一種如果係有阿叔叔喺度看門口嘅咧，阿叔叔咧就會出一張飛擺你個車嗰度，咁啊佢唔知你幾時走㗎嘛。然之後咧，你走嗰陣咧就 WeChat 掃一掃就得㗎。第二種方法咧就複雜少少咯，上翻微信啊，WeChat 居多嘅，就揾翻佢哋當地停車嘅公眾號咁樣嚟繳費咯。又或者佢會發個信息俾你嘅，講咗幾句差唔多到啦，應該就喺前邊嘅啫。幾多人喎都，哇咁緊張嘅又會，都有位，咁樣揀粥嘅。我要豬雜粥啦，豬潤啦，豬潤啦。豬雜有豬潤嘅。係啊，豬雜啦，豬雜啦。豬雜啊。好啊，好啊，好啊，好多選擇。咁啊，仲有腸粉，瘦肉腸粉。哇，呢個正喎。之前咧就去潮州食過腸粉啊，呢啲係廣府嘅做法，哇，薄到幾凄涼，交翻咁多。哇！我嘅早餐到咗啦，腸粉瘦肉腸粉8蚊，咁同埋呢個咧就據說係嚟呢度必食嘅，幾熱都要食嘅。呢個就係街坊必食嘅。哇！嗰個豬潤厚到幾凄涼，肉片為主嘅豬潤為主嘅豬雜粥啊！呢個係10蚊，呢度咧就係街坊食堂啊，朝頭早一早就過嚟食咯嚇。咁喺同我同台咧有幾位哥哥嘅，都係附近街坊，食咗幾廿年。呢個腸粉得喎。小遺憾就係冇葱咯，如果落埋葱就真係完美嘅。咁佢哋咧係有提供呢個辣椒豉油嘅，有得俾客人揀。其實我哋翻到去西關嗰啲冇㗎啦，已經。埋呢度好有趣，因為佢哋咧係啱啱熟嘅啫。阿靚女經過咧，佢會見到個豬肝好似爭少火候喎，咁就要撳翻落去，
哎呀同埋因為呢度近祖廟啊，乜嘢拉薄佢啊，仲嘅。拉薄啲啊，夠薄㗎啦，夠薄㗎啦，仲未夠薄啊？夠薄啲仲夠加正。仲可以再薄啲啊？薄啲你嗱你嘅獎品啦，你睇下呢個味你，嗯你攞上嚟唔會散嘅，如果你係依家係散嘅。依家都仲未係最好嘅狀態。哦，係喎，夾起身仲會有少少散，一條角啊！呢啲銀好靚㗎。鮮牛有冇有？鮮牛我問過我要唔要牛肉，我話唔好啦，最乾咗啊！食瘦肉喎。我哋要食牛肉多，食牛肉多係咪啊？我哋仲帶你去食啲好嘢啊！佛山仲有咩好推薦嘅？喂，仲未軟件先，你講陣下先。我淨係識嗰啲咩輝記糖水啊，嗰啲好撈㗎啦，好撈㗎啦，係嘛？遊客中意咯。好撈嘅。有咩好推薦咧？梗係地道嘅農莊啦，地道農莊，係啊，地道揸車去。美食咯，喺附近咯，哦，叫咩名啊？等我記低先。好多間嘅喎，好多間。如果市區咧，市區有，有啲嘢。等我記錄低先。想食咩啫？係你想食咩啫？主要都係雞鵝鴨嗰啲嘅啫，魚啊咁啊。魚生啊，呢邊係魚生啊。我呢邊食魚生。魚生係即係必食嘅。魚生。仲有除咗魚生，仲有一個就魚生啦，喺祖廟呢邊。咁我上去即係其實啲牛肉即係有啲食牛嘅，有啲食魚嘅，即係食牛食魚。咁介紹多牛肉俾你。好啊好啊好啊。我做㗎。嗱冇要俾，唔係話冇啦做，唔係我啦做俾你。喺蘭石。蘭石。你可唔可以加我微信啦？我發定位俾你啊。好啊好啊好啊。稍等一下。好啊。係，拜拜拜拜。班人嘅熱情啊，即係坐低咧就介紹咗一個牛肉火鍋俾我。咁佢話本地都算最好嘅，跟住我之後同佢吹水，嗰位先生吹水。我啱喺潮州翻嚟，跟住佢就咁我一定冇潮州咁好，幾老實嘅嚇。試下個粥先。咁其實邊傾住偈邊食都好嘅。個粥底好綿滑。似我哋翻去廣州老城呢度做法，但個豬潤咧就厚切嘅選擇咗，係要搭台嘅，咁啊同埋有2樓嘅，但係2樓就會硬上樓上咯，但係有冷氣嘅。哇！個豬潤好爽口，厚切都可以咁爽口嘅喎。個豬潤已經喺度浸咗一段時間嘅，已經係真係一段時間傾偈，同埋我等佢冇咁熱啊嘛。個豬潤真係要食。如果大家近期食得好嘢少，身體負擔冇咁大嘅，然之後有佢唔係切到好大件嘅，佢係咁樣厚切嘅，有少少薑，白搭嘅嗰啲粥係，呢度最出名係粥。腸粉咧就唔差，跟呢都唔差，不過冇粥咁出名。即係嗱，我唔係話原記唔好啊，確實相比之下咧，真係商業建設。我覺得呢度好過原記，係食及第粥嘅。個粥咧，個粥底咧，嗰啲米咧已經煮到開晒。咁然之後咧，佢係會開咗花咁樣㗎，似咧係用啲粥水咧浸熟嗰啲配料咯，咁同埋有少少生菜呢啲咧就係一碗粥，一碗豬雜粥或者生滾粥必備嘅要素啊。牛肉選擇嘅，咁一碟咁樣。分好佢咁邊個客人要咩，你就可以自己配搭噶啦。牛肉會再貴啲咁多嘅你又要魚片搭豬雜咁又得啦，整魚片咁又得啦，好似有骨腩嘅。腸粉咧就喺後邊呢度排隊啦。腸粉就自己得嘅，同阿老闆商議你係要咩配料咁咯，正啊！另外咧，佢哋嗰啲粉腸啊，處理得唔算太肥嘅。裏邊咧唔係話有啲肥膏喺裏邊嘅，
咁啊唔使咁擔心大負擔啦，份量都唔少嘅。非常好，係為數不多咁熱冇冷氣都食得到，都要嚟食嘅。大家睇下我個頭，即係仲要搭台，唔算平啊，但係嗰個豬雜好新鮮。翻嚟呢度食到多啲翻嚟啊！咁接落嚟咁嘅，下邊一個環節咧，我就會早苗睇醒獅，好耐未睇過。咁原先咧話今日會打風嘅，但係睇怕都唔打。咁佢咧就11點開始有表演嘅，而家先9點，我就上架車攞翻啲嘢，然之後行過去啦。喺呢度過去早苗都唔近㗎，要成20分鐘。你有2個選項，第一踩單車。咁至於踩唔踩到咧，香港觀眾可以試下，因為早幾日我喺泉州咧，我就試過一個洋人啦，白人嚟嘅，就踩住部黃色嘅。我相信佢得，你哋冇理由唔得嘅。你話哎呀踩單車我唔夠膽啊，危險。啱㗎，我女都唔踩單車啦。其實我都唔係成日踩嘅。咁你可以打車過去。咁至於我咧就唔打算揸車過去啦。哎呀，懶鬼得褪嚟褪去嘅。呢度6蚊1個鐘停車嚇。就停住喺呢度，咁我就慢慢過去。咁啊，同埋咧路上樹蔭都幾多嘅，唔會太辛苦咯。我認為佛山同埋江門啊嚇，係兩個咧喺大灣區踩電雞又或者踩單車啦嚇，係最友好嘅城市嚟嘅。佢專門有條車道咧俾你踩電雞嘅。咁啊呢度亦都會有共享電雞，如果大家想試下嘅話咧，也不妨㗎嚇，因為呢個其實係會幾好嘅。首先藍色呢種你用支付寶即係 Alipay 就可以打開嘅啦。咁佢仲有個名嘅叫哈羅，其實就係哈佬嘅普通話譯音咯。咁呢啲你唔使理佢嘅，你打開咗之後咧，攞個手機掃一掃佢，用得到咪用咯。你翻得到嚟應該就用得到㗎啦。應該而家講緊係收3蚊半個鐘嘅。咁啊，攞起個頭盔咁啊，一路踩啊，就地下咧有車道，你跟住人哋行就得㗎啦嘛。咁啊，第二種咧就係單車啦，單車咁單車係分2種啦，一種藍色都係支付寶即係 Alipay 嘅，都係哈佬咁啊，同用電雞嘅方法一樣嘅啫。然之後仲有黃色呢種共享單車，咁呢個咧應該用微信啊，即係 WeChat 咧就可以打開嘅。如果唔得咧，用美團嘅 app。早幾日喺應該係潮州，如果冇記錯，就係見到有一位洋人白人啊嚇，踩住部咁樣嘅，係啦冇錯，佢上面有寫住嘅，你用支付寶掃一掃，微信掃一掃都得嘅。冇錯，呢度全部都可以用嘅。OK，因為通常我係會用美團個 app 嘅啫嚇。與此同時咧，其實美團都係會有共享電雞㗎，就係呢一種啦。咁你一上車，其實你就係控制一下嗰個就係電門，右手電門，左手就係煞掣咁就得㗎啦。其如果有澳門嘅觀眾上到嚟咧，因為你哋揸慣電單車啊，你哋知道點樣睇位，其實冇問題嘅，真係可以試下嘅，爽好多嘅。因為點解咧？早幾日咧有位觀眾就講佢澳門人嚟嘅，佢由澳車北上，舊年去潮州，然之後租當地電雞，哇玩到不亦樂乎，爽到不能再爽。係啊，咁你首先你合法嘅前提下，我點解唔可以做啫？係咪先？咁至於你安全，你開到，因為呢啲咧共享咧唔開得快嘅，25嘅就最多，你唔使擔心話有咩唔安全啊，冇嘅。咁都係啦，始終咧江門同埋佛山呢度係最友好嘅對電雞即係大家用嗰個又守規矩咁啊，總之有啲唔守規矩嘅你睇，咁你跟住人哋守規矩嗰啲行咁咪得啦佢專門咧畫一條車道咧出嚟，呢邊係俾行電雞嘅，咁啊包括人行道咧，佢都係專門畫咗一部分出嚟俾行電雞嘅，咁嘅咯。我而家因為我諗住食咗嘢出下汗行下啫，真係因為驚尿酸高啊嘛，出下汗好啲。其實咧行路過去咧，我已經行咗10分鐘啦，仲有12分鐘先到早廟。但係如果你話有一部電雞共享單車過到去咧，5分鐘就到㗎啦。
咁啊睇下唔同嘅角度嘅風景啊嘛。咁啊，但係始終都係嗰句啊，安全為上，一定係要安全。嚟到近祖廟，大家認住呢棟樓咧，就知道差唔多到啦。咁喺呢度附近咧，其實停車都多噶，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啊嚇，呢個係出口嚟嘅，呢個唔係入口嚟，同埋佢都唔係好貴嘅咋，第一個鐘頭收8蚊，之後收4蚊一個鐘 ，OK 噶。同埋仲有點解要停低講咧？唔係講停車，係講南記食粥坊啊！呢個咧大牌子嚟嘅，喺大概嗰個方向啦，我記得係大概嗰個方向啦。大家有機會翻嚟都可以試下，尤其係呢個會坐得再舒服啲咯。但係就一定係冇先頭嗰個咁地道嘅美食嚟㗎啦嚇！我唔好意思，應該係呢度先啱啊！食粥坊呢度。咁咧，然之後喺前邊往右轉就已經可以去得到祖廟㗎啦。呢個唔係喎，呢個好似未開門嘅，冷氣開放。未開門啊！朝頭早11點鐘啊，大家記住啦。話咧，如果你食早餐都係去翻先頭嗰度好啲咯。真係好好嘅。你話如果你係喺附近生活嘅，你睇緊嘅影片，你係本地人嘅咁見仁見智咧。但係如果你喺外邊翻，我覺得你應該值得專門打架車去試佢咯。啊，祖廟就到，嚟到祖廟啦。而家係9點38分，時間就啱啱好。咁啊，呢度嘅門票咧係咁樣嘅。20蚊一位，即係正價票啦。小朋友同長者係會有優惠嘅，而且咧佢唔限本地人嘅，只要你旅遊證件係去到合適嘅年齡就得㗎啦。你有2個方法買票，第一個咧就喺面前呢度售票大廳，我強烈建議喺呢度買啊嚇。咁第二個咧就係上微信買咯。咁你搜索翻佛山祖廟咁就得㗎啦，喺呢度買啦，嚟呢度買會好啲嘅。唔係喎，都冇人工售票處，全部都已經係微信數碼購票啦。咁佢哋係8點半開門嘅。醒獅咧就10點。醒獅嘅話，如果遇到係狂風暴雨嘅話咧，就唔搞嘅。咁今日唔狂風暴雨啊，原先話今日會狂風暴雨，但係似乎都唔狂啦嚇。咁啊，當你咧就得到一個咁嘅二維碼之後咧，就可以入去，就係呢度佛山祖廟。呢度咧有幾個堂嘅嗱，如果你係早咗嚟嘅，咁我建議你行下呢堂，尤其夏天咧，好睇嘅固然好睇，裏邊有冷氣都係另一個關鍵嚟啊！記住，至於要睇醒獅咧，就喺呢度過去，一定要睇住啲時間。如果 miss 咗呢一場，就要到晏晝2點幾，你又覺得好似好無謂咁喎，等到2點幾，所以咪早啲去睇啦。如果大家細個嚟過祖廟，有冇爬過呢個？依家唔俾爬啦。我都好似爬過醒獅台，到嚟你跟住啲人流就得㗎啦。大概靠近呢個解石山呢度，咁樣穿過去就得㗎啦。去嚟呢度遊玩嘅話，強烈建議大家過嚟之前帶支水咯，都幾曬下㗎嚇。大家記住，黃飛鴻紀念館就啱㗎啦，唔算多人啫喎，可能因為打颱風嚇怕咗啲人啩，有可能嘅。明顯我已經嚟遲咗，冇位坐啦。咁如果冬天嘅話咧，你係可以坐喺地下㗎嚇。夏天就冇必要啦。咁啊揾個睇下後邊仲有冇座位咯，或者有咧，攝個位借一借咁應該都得嘅。哇！好多人喎，大家都嚟齊㗎喎。正啦，我霸到一個位，因為一個人易攞位嘅嚇。因為比我想象中多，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放假，我哋見到咧好多都係帶住啲小朋友嚟睇嘅。小朋友睇呢啲，好老實講嚇，真係開心過睇下韓語嗰度咧嚇。我已經係第3次嚟睇㗎啦，咁值㗎，20蚊值㗎，但係咧就咁樣，佢哋係會有少少商業化嘅，即係咩意思咧？
即使話到表演嘅後期咧，佢係會問你攞利是，但係唔俾都冇問題嘅嚇。記住啦，其實冇乜幾多個俾嘅啫。比我想象中多，但係個比例唔高㗎。咁你喜歡你咪攝張紅紙仔咯，冇所謂㗎，係咪？10蚊20蚊識隨尊便都得嘅。
经过游泳的翻山越岭之后，来到了半山腰的位置，正在大口大口的吐气。狮子经过一番寻找，似乎有所发现。狮子发现产物原来就在半山腰的悬崖。挂了头巾，头彩了这位贵宾出来接财接亲，接财接亲，一接一个好彩头，把狮子的这一份财气、福气接回家，接财接福的仪式。由于现场人数较多，请各位游客一定要注意安全，小朋友请来帮好自己的小朋友。咧就終於結束啦，精彩嘅。嗱，你話係咪商業化咧？咁啊係，但係咧佢又唔會強制，唔會話你唔俾利是我就唔埋嚟你度㗎啦，冇嘅。甚至乎咧，其實我已經攞咗利是出嚟，佢都係唔埋嚟我度嘅，冇問題㗎嚇。有互動㗎，開心㗎。就翻啱時間過嚟睇一睇也不妨。睇完醒獅之後咧，你就可以嚟呢度睇黃飛鴻館。超級多人，呢度大概用20分鐘到30分鐘就行完㗎啦，我就唔行啦嚇。我已經嚟過唔止一次㗎啦，如果帶大家睇過，咁佢裏邊係會講翻黃飛鴻啲古仔咯，係好多遊客喎。通常咧，如果外國遊客嚟到廣州咧，都會順便嚟埋佛山嘅。show 咁我哋就會離開㗎啦。觀眾有2個選項嘅，第一個咧就係睇黃飛鴻同埋葉問館啦，咁我睇過我就唔再睇㗎啦。同埋咧，如果農曆新年期間呢邊係會有嗰啲花睇嘅，嗰啲蓮花睇嘅，先頭咁激動人心嘅表演咧，呢度仲會有好多秘聞睇嘅。咁之前都同大家介紹過啦，但凡有呢個封住嘅咧，都係啲堅嘢嚟嘅嚇，真品嚟嘅，係當時留到依家嘅。咁同埋呢個好啊，而家越嚟越多，會有寫埋呢個係做乜嘢嘅，就唔係靠你斷估點估㗎咋。如果咧佢再擺埋一個 QR code 喺度咧，一掃，咁啊外國人都知啦嘛，咁啊好咯。呢個係清朝後期民國嘅重修三聖古廟啊！如果去到晏晝2點鐘咧，喺廣聖台應該係叫做啊，仲有睇粵劇嘅咧，就留待各位觀眾自己翻嚟睇，好方便嘅。香港觀眾方便啦，其實就算係海外觀眾，如果你翻到嚟廣州咧，你好耐未嚟過祖廟咧，強烈建議嚟一次，就翻啱啲時間。你可以打車嚟啦，你可以坐地鐵嚟啦，而家超級方便。咁啊門口就有地鐵站㗎啦，祖廟站。咁啊，如果你早少少起身咯，係啊，早少少起身，將一日時間擺喺佛山呢度。咁主要2大商圈，第一個就祖廟呢度啦，隔離有嶺南天地咧，我就過去嶺南天地行啊，梗係商場啦。大家翻嚟仲可以睇下呢啲我就唔慢慢同大家介紹啦嚇。引咗大家翻嚟，大家慢慢睇，或者你睇之前咧，嚟之前咧可以做下功課先嘅。好似呢個咁，就算你冇做功課咧，翻到嚟睇見，其實佢已經介紹得好詳細㗎啦。獅子滾繡球係瓦背頂啊，我哋會叫做或者叫瓦脊啦，官方即係嗰間屋上邊咧嗰個頂嚟嘅，咁咧就上邊又有獅子嘅，同埋咧佢係石灣嗰邊做㗎。
石灣店做嘅道光年間。如果你連埋睇醒獅表演啦，如果你再睇埋葉問堂同埋黃飛鴻堂嘅話咧，大概用時即係你就翻啱時間，好似我時候咁啊嚇，大概頭搭尾2個鐘頭啊，切完全夠噶啦嚇。嗱，先頭嗰度睇連埋等位就1個鐘，即係連埋等佢開始。咁啊睇到成個表演就1個小時啦。咧黃飛鴻館加葉問館2個館其實好近嘅啫，行都到噶啦，就各30分鐘完全足夠噶啦。就係葉問堂，咁我都唔過去睇啦，我就去嶺南天地。嶺南天地呢邊咧，其實就喺隔離嘅。其實先頭嗰度應該有個後門可以過得到去，但係唔知係我 miss 咗定係點啦。唔重要咧，行過去好方便嘅啫。大家記住先頭嗰張飛咧。嗰個二維碼咧，你出咗去係唔可以再翻入嚟，因為點解咧？佢係唔係實名制啊？佢唔係寄身份證，佢淨係發一個二維碼俾你。咁你試諗一下，如果有啲心腸唔好嘅人，佢攞二維碼重複用，咁唔得噶嘛，係咪先？所以咧，佢就設計到係不能夠重複使用嘅，出咗去就唔可以再翻嚟㗎啦。之前梗係要你買翻啲手信㗎啦，出口就喺呢度啦。你買手信又得，唔買都得。如果你經過祖廟去嶺南天地，好似我咁咧，其實仲有呢個山係可以行㗎，係叫泥毛江，呢個我冇讀錯啦嚇。咁咧其實佛山個名咧就係咁嚟，喺我哋廣州人成日笑人哋佛山唔好嘅，叫咩咧？佛山冇山，其實係有嘅，呢度就係山嘅。南海冇海，順德就唔好講啦嚇。呢度咧有2個大商場，一個就當然就係我先頭講到嘅嶺南天地啦。咁佢又係攞翻嗰啲舊嘅建築，然之後改造有少少似永慶坊咁嘅，咁啊賣下車啊，賣下影相機啊咁啦。咁另外隔離呢度咧都仲有一個商場咧，其實佢係會更近地鐵站嘅，就係呢度啊。咁啊睇你點玩咯，係啊，2個一齊食嘢啊，揾地方食嘢都冇問題㗎。咁同埋咧呢個山咧，其實就唔係好高嘅山坡仔嘅嘢。咁啱嚟到上下去咧，我唔上嚟過好多次嘅嚇，一個小山崗嚟嘅啫。隔離呢度咧就已經係嶺南天地，好近嘅啫。咁仲可以過嚟買支水飲啊，各種都有，便利店都齊嘅。賣車最緊要賣車，係啊，呢款又出新車。面前呢個咧就係我先頭所講話祖廟同埋嶺南天地中間嗰個商場叫做嶺南站啊，好似叫做。上邊多餐廳嘅，呢一層少啲。我唔上去，我純粹就入嚟黐下冷氣嘅啫，都靚㗎。嗰啲亂咁揾金鋪嚟入住嗰啲咯，同埋啲牌子都 OK 嘅。另外咧喺下邊咧仲有停車場，唔貴，同埋仲有特斯拉超充，只不過香港澳門不適合。我說我下午接你。我哋就係入咗呢個商場，咁咧喺呢度繼續往前行，咁就已經可以去得到嶺南天地嘅啦嚇。樹蔭都夠多，如果我冇搞錯，先頭應該係喺我睇嗰個表演正前方嗰度咧，有個後門出去嘅。咁但係你又要考慮一點就係話，我哋如果睇完醒獅表演，咪再睇黃飛鴻館啦，再睇葉問館啦，咁你兜翻後邊又好似幾無謂啊，係咪？咁所以咧呢個方案都唔錯嘅。又或者你中意上去食啲嘢咧，頭我哋就係呢個商場啦。咁繼續往前行緊，跟住其實你會見到漢堡包碟色色，咁咧就已經知道差唔多到。係啊，喺大灣區，我計埋深圳啦嚇。廣州同佛山之間咧，佢唯二2間嚟嘅，另外一間喺天環廣場啦，咁都幾好啊嚇。咁啊有即係代表有一定嘅商業價值。冇蘋果店咯，係啊，冇得賣蘋果。即係專營店、直營店嗰種啊嚇，唔係嗰種代理商嗰啲就冇咯。咁有賣咁就不得了啦。58蚊招牌牛肉漢堡套餐，其實唔算太貴啊。好老實講，我上次食過之後咧，都覺得真係，我呢度仲要立減。佢新店開張棍點解咁平嘅咧？
又或者隔離呢個星美樂都係現場手作喎，烘焙咖啡都好喎，甚至乎仲有牛扒添，越嚟越高端路線喎，嚇都好嘅，就喺呢一個角落頭呢度。新店開張啊，所以有優惠嘅。如果唔係，起碼成100蚊啦個餐。明白。呢個就係先頭講嗰個西餐。佢呢3間喺埋一齊嘅。鮮切牛扒11點半開工，但係冇寫幾錢咯。咁即係好貴㗎啦，通常都係。另外隔離仲有呢個連鎖式嘅。呢個就係先頭所講咧，現場手作烘焙嘅鋪頭啦。哇，夠晒凍啊！再往前行喺右手邊呢邊咧，就已經係嶺南天地嚟嘅。其實先頭咧，大家睇唔睇到嗱？嗰度有個門嘅，其實喺嗰度出嚟會快好多㗎，係咪？只不過我係想得調翻轉行咁解嘅啫。嗰度後門呢度就已經係祖廟啦。嶺南天地好多好有趣嘅咖啡店，大家真係估唔到呢度咧係飲咖啡，玉冰燒咖啡、玉冰燒雞尾酒，呢啲飲完會唔會開唔到車嘅咧嚇？咁我係唔會飲嘅嚇，咁樣嘅喎。你又可以飲翻奶茶咯，係啊，呢啲我女最中意。先頭咧嗰啲遊客已經過到嚟呢邊啦，佢哋應該係遊學啊，即係旅遊啊，周圍玩下咁啊。咁有薯仔啊，有奶茶，好多嘢食㗎啦。你想揾餐廳呢度都一定揾到㗎啦。上次仲同老婆喺度飲過星巴克添，舒服咯嚇，有冷氣啊嘛，係嘛？上次正前方嗰個仲要排晒隊，依家冇乜人喎。咁喺呢度咧係有一個博物館睇嘅，呢度90頁你記住啦，呢個龍塘詩社呢度係好值得嚟一次嘅。咁我就唔入去啦，已經嚟過好多次，光緒年間啊嚇，留到依家㗎啦。喺有個水池咯，舒服涼爽。你有朋友嚟自外國，你又想帶佢翻嚟，其實你又唔係好識嘅。佢話啊，你佛山人，你帶我去佛山玩下啦。咁其實帶嚟呢度就啱嘅。呢度咧。佢絕對唔會失望㗎。咁再早少少嘅話，帶埋佢去食先頭嗰啲腸粉，睇住佢一路抹住汗一路食咧，好唔好食咧？又好食嘅喎嚇。然之後再睇埋聖詩，再過嚟呢度嶺南天地，咁佢咧就好滿足，佢影啲相翻嚟咧，可以擺喺手提電話度好耐。感覺今日唔算好火爆喎。佢哋係呢個叫咖啡節啊，好似係精品咖啡文化節而家做緊。我諗我應該要買一杯飲下，睇見邊杯中意就飲邊杯。如果你先頭去咗嗰個詩社，你就會喺嗰度出嚟。咁有時候咧，呢度會有啲快閃㗎，咁啊突然間有個財神出嚟喺你身邊同你影相咁咯，好有趣啊！佢呢個咖啡節係過幾日先開啊，全部擺好晒，但係佢啲就係啲格仔喺度，但係未開始，過幾日先。咖啡店啦，西餐店啦，一應俱全啦。而家呢個鐘數有得食未咧？呢間都還好啦，我食過啦，但冇拍攝咯，還好啦。多咗好多新嘅鋪頭喎，有亞麻手作啦，前邊仲有夫婦嶺啦，夫婦嶺好似上次已經見過㗎啦。又或者呢度仲有炭火烤肉啦。158蚊雙人餐喎，咁啊隔離咧你仲可以飲嘢咯，88蚊4杯雞尾酒任飲，咁你係坐住喺度，到傍晚先，而家咁早冇人飲嘅，一早飲雞尾酒咩，好火爆嘅呢度，因為飲酒最好啦，同埋亞麻手作唔飲酒嘅。前邊呢度仲有西餐啦，同埋再往前行咧就有順德小食啊。咁喺呢度咧一樣係可以租呢啲靚衫去影相咯。不過廣東咧少啲嘅，上次去泉州咧通街都係啊，佢租咗着住咗人周圍影咯。廣東唔係太中意，但係如果你真係租咗咧，你就可以咁樣喺度影相
就真係幾靚嘅。你仲可以着住佢一去食嘢添。呢間係我認為啊，遊客就唔錯㗎啦。順德味羊嗰個字應該讀亭啦嚇，羊亭記喺永慶坊都有㗎。肚餓就食多啲，唔肚餓就食少啲，食個雙皮奶都好嘅，幾好嘅。我上次食過，真幾好嘅。而前邊咧仲有早幾日我哋去到天河嘅有米足料啦。咁嗱，我就真係強烈推薦係咩咧？你如果去老城區咧，你就唔好食呢啲嘢。但係如果啲遊客區咧，其實真不妨啊，因為佢係可以食到幾平，豐儉由人啊，叫做呢個有米足料。隔離仲有民信老鋪喎，唔錯唔錯，但好似冇開門嘅，我有開門喎。哦，仲有呢一間呢一間睇佢唔知係食咩嘅咧，其實咧裏邊有煲仔飯食嘅，我都食過，幾好㗎嚇。唔係話靠平嚟著稱，不過亦都其實唔算太貴嘅呢個喺小食街呢度。行入去咧都仲有幾間食小食嘅，都可以推薦俾大家。順德魚皮佛山公呢個有德記都係啲順德小食啊。川粉輪較高各種啦，炸牛奶同埋裏邊睇上去坐得幾舒服。呢邊多咗一啲西式嘅餐廳，呢個又係啦，呢個係食 pizza，我記得啦，呢個就係我哋喺中山見到嗰間平價嘅西餐廳嚟嘅，坐得舒服嘅喎。於呢邊咧就係食魚頭，同埋仲有隔離仲有日式拉麵添。我入咗嚟餐廳啊，呢度就係飲酒同埋食餐嘅地方咯。酒精咧我就一定唔得㗎啦，因為揸車數咁。加之平時我都唔係好中意飲酒。咁好似呢啲咁啊，白蘭地啊，哇178一桶。我係想食 pizza 嘅，好似呢啲咁都係40蚊到啦。麻婆豆腐 pizza 有趣啊！仲有開心果 pizza、香草奶油 pizza 都多選擇嘅喎，2款口味啊，仲有烤鴨 pizza 12寸70幾，正常啦，正常啦。焗飯、豬扒都有嘅，意麵 OK 呢個好喎，又或者沙律50幾，都會叫一杯嘢飲。沙律應該唔會叫㗎啦，叫個意麵咁就夠啦。仲有呢啲套餐，酒類套餐啊，Jack Daniel 365.2成支嚟喎，又應該4罐可樂咯。飲品就係咁樣嘅，又或者單杯烈酒呢啲飲完，今晚喺度過夜都得啦。我嘅嘢食得到啦，肉醬意麵咁。如果係幾個人咧，就一係擺喺碟度食啦；一個人梗係咁食啦。佢煮得感覺上都幾軟嘅，同埋香咯。係啊，原來仲有好多福利喎。有飲品送添，我就唔使咁多飲品啦。食完嘢咁咪翻去，因為咧其實今日咧嚟之前咧我都冇乜預期，因為我諗住最初係諗住同老婆去中山嘅，咁下星期就會去嘅啦。驚落雨啊！我哋呢邊冇落雨啊，衛星雲圖睇到最大雨香港喎，應該澳門都唔使，廣州同佛山基本上冇落雨。還好到依家咧，嗰滴雨咧落極都未落得出。我食完嘢有部電雞翻嚟攞車，咪可以翻廣州咯，方便喺廣州過嚟。絕對唔係嗰種廉價感，不過咧稍嫌佢鹹咗少少，一鹹味再少翻啲咁就非常好。
食唔到咁多嘢。我諗佢哋呢啲 pizza 應該都幾好食㗎。佢哋呢個店咧喺中山都有分店，上次咧去到中山咧，我哋咪喺旗江邊行嘅，咪遇到嚟自巴西嘅觀眾嘅。咩？當時我哋就企喺佢哋鋪頭門口，幾想入去，不如坐住傾啦咁。不過當時趕住做嘢，冇辦法。下次去中山可以試下，就係旗江邊嗰度。咁你飲酒精又得，意粉又得。pizza 又得，小食又得，幾好嘅。啲薯條咧10零蚊，你叫杯嘢飲。繼續食。如果佢擺多1兩粒嗰啲車厘茄啊，應該係咪咁叫咧？擺上邊焗過嘅，咁啊不得了啦！我嘅飲品到咗，等得比較耐，咁係冇酒精嘅，檸檬味好香，好香。嚟呢度咧可以真係可以飲下佢啲嘢，就算冇酒精都幾好。咁啊穿好檸㗎啦，呢個檸檬只不過係做樣嘅啫。食完 pizza 啊咁樣意粉啊，有啲漏啊，就可以叫一杯嘢飲。同埋唔算極度正式嘅西餐咯。譬如佢嘅台面係唔會擺一碟包㗎啦，一碟包就可以食埋啲肉醬，好食啲肉醬。